好，嚟到沙田啊，今日10月3號啊嚇，咁啊星期五，咁啊嚟沙田周圍行下先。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頻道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咁啊都人多，嗱沙田不嬲都係多人㗎啦都嚇。好，上到嚟先。哇！呢度都廁所排晒長龍喎，排晒出嚟添。咁呢度都有啲鋪頭㗎嚇。恒香啦嚇。咁同埋呢度有大同老餅家，應該中秋啊。有啲月餅啊嗰啲咁啊。嗱呢間恒香嘅呢間啊。睇先，如果係睇下啲價錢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出閘先。好，我哋呢度出去先。咁一出去咧就係新城市廣場噶啦。咁呢度出到嚟啊嚇，咁啊人多啊真係。嗱沙田站，咁啊星期五，但係都超多人喎。啊呢度有7啦呢度嚇，同埋啲美心西餅啊。哇！勁多人喎而家嚇。嗱呢個美心西餅咧，嗱仲有2個鋪位咁嘅。以前咧好多人㗎，排晒隊啊！嗰陣時買，而家都唔算多人啦，其實嚇。好，咁我哋向前行先。嗱，其實呢度咧有個扶手梯咧，係可以去到連城廣場嗰邊㗎嚇，即係地鐵嗰啲商場嗰啲物業嚟嘅。即係個樓梯，即係個扶手梯就係呢度㗎啦。即係嗰度一出嚟，向前行有個扶手梯就可以上到去嘅。即係佢係連住呢個新城市廣場嘅。呢啲賣化妝品啦。嗱嗰邊咧就係成立都係金鋪啊，見到對面嗰度啊，全部都係金鋪嚟嘅。周大福啊！新城市廣場前面，咁睇下有啲咩裝飾先。咁啊中秋啦，星期一就係中秋節。咁啊星期二咧就係放假，公眾假期啊，中秋第2日咁啊放假嘅。咦？呢個位反而冇擺嘢喎。嗱呢度側邊咧都係啲賣啲名牌嘅嘢啦嚇。平時呢度咧有晒咩嘅喎？裝飾嘅喎冇喎，可能會喺前邊嗰度有機會啊。即係樓梯下邊應該有啲裝飾嘅。咁啊呢度就哇好清喎，呢度都冇啊。咁啊隨意行。我哋轉邊啊？我哋轉呢邊定點啊？前邊啊？我哋唔係行嗰邊咩？即係上樓梯先，我哋係咪上扶手梯？直行 OK。有時唔知個指示唔知，睇我 friend 想去邊啊！想食下午茶，我想，因為呢個時候出到嚟咧，就想食下午茶。而家幾點鐘啊？而家2點咯喎，頭先好似唔記得報時俾大家聽，2點。啊，直行咯。哦，呢度係咪？哦，有啲攤檔嗰啲啊。
呢個其實我哋唔知道蒙古。好，我哋睇下先，有冇啲攤檔喺度都好啊。咁啊，趁呢個黃金週，咁啊多遊客，咁啊可以擺下啲攤檔都 OK 噃。行一個圈啦。哦，呢個酒店嘅喎，係咪嗰啲月餅啊都嚇？哦，OK。但係見到嗰邊好似咁多人排隊嘅嗰個，哇！呢啲好靚，好精緻啊！好多人排隊咯，呢個攤檔勁多人排隊啊！睇下先買啲咩先。我啲撻啊嗰啲，即係咪咁吸引咧？影唔到先。我望下先，睇影唔到先。我唔知睇唔睇到。係啦，我都好多人，即係特別係中意呢啲啊。好，咁我哋睇另外一邊先。好舒服啊！地下係啲假嘅草坯，咁但係都行得好舒服啊。有好多麵包喎啲咁啊。嗱，呢啲又多人嘅呢啲嚇。有呢啲凳喎，好似係咪翻大陸都好似係呢啲咁，好矮嘅凳咁樣咧，排晒喺度咧，好多咧茶飲店咧會係咁樣嘅，真係幾得意影相啊！你覺得？好，呢個都係喎，有人買啦嚇，都係特別啲嘅係咪啊？睇下先呢個有啲咩咧？呢個月餅啊，原來啊，有啲啊，有芝士啊，係咪嗰啲？就係呢位小姐食嘅。好食啊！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哇！影一影先，佢話好正啊！因為星期一啊，就中秋啦，我哋都嚇。咁呢度唔知可以擺到幾耐咧？係啊！好靚啊！真係呢啲嚇。啲烘焙啊，即係呢啲檔口啊，可以俾佢哋係咪做下生意啊咁樣啊？即係呢啲唔係，即係唔係一般餅店嘅嘢啦嚇。買5送1啊！見到佢呢度啊。好。我哋再睇下先，咁都幾有新意㗎。你問我都話，即係都 OK 嘅。咁啊，行下呢啲咁啊，入嚟啊，嘆下冷氣啊，咁啊，行下商場啊，咁啊，呢啲天氣係最好㗎啦。即係雖然你話中秋嚟啦，咁但係都係熱啦。我覺得周圍都嚇，嗰啲化妝品嘅鋪頭啦嚇。會唔會下邊會唔會有裝飾嗰啲咧？都好多人啊！佢星期5嘅晏晝啊，落唔落去睇下？落去望下會唔會有啲裝飾，跟住我哋先至揾嘢食。行埋下邊嗰層先。好，睇下唔知下邊有冇裝飾呢啲啦。哇！聖誕啊，你係有棵聖誕樹啊！好呢度望落去睇下先。嗱，兩邊都係有啲食店㗎。嗰邊有超市㗎嚇。我呢度咁樣，我呢度都係擺攤檔啊，都好嘅其實。呢啲樓梯又可以坐下啦嚇，咁啊有攤檔都 OK 啊，咁啊反而冇裝飾喎。
咁都 OK 喎，可以做下生意啊，咁啊多啲嘢睇下。咁裝飾就可以影下相咁樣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先，再向前邊呢邊啦。不如我哋上翻去啦，因為都想去食嘢啊。嗱，前邊咧有間超市嘅前面，我睇下先，係啦 ，City Super 啦，見到嚇。咁啊，呢度都係冇乜變呢度就嚇，就係咁樣。我再前邊睇下先，我見到好似有啲燈籠之類咁樣啊，望一望先。哇！呢個頂啊，呢個頂影下，咁啊掛咗啲燈籠啊嘛，即係叫做裝飾咯呢啲啊。OK 喎，下邊又係有個啲攤檔咁樣喎，唔錯喎，我覺得嚇。咁啊有啲新意行下啦，因為成日都嚟行沙田呢個新城市，都係啲鋪頭都係呢啲啦。咁趁住呢啲日子可以有啲攤檔啦，咁同埋都應該會有遊客啊咁樣啦。嗱，呢間就 City Super 啦，呢間啊。好，我哋上翻去先。好，上翻嚟之後咧，我哋轉呢一邊啦，我哋好唔好？睇下咩行先？呢度有啊。轉過嚟。一路沿途咧都係好多人㗎嚇。如果香港成日都咁多人就好啦，啲商場啊咁啊經濟就好啲啦，係咪？咁行過呢邊有一田㗎。呢度有啲鋪頭喎，都係咧啲麵包嗰啲啊，即係多人影嗰啲，見到都好想食㗎啦。太多人，啲披薩咁樣。好，我哋出翻去先。即係淨係嗰個 pizza 呢個係真係多人嘅呢個嚇，因為我都好想食啊，見到都有啲肚餓添。呢有蕉。以前去日本啊，即係會買衫啦。好耐冇日本咯，疫情前去過，疫情後都冇去過。即係淨係搭個飛機去泰國，跟住就翻咗大陸玩啦咁樣。有時拍大陸咧，好多人睇我覺得嚇，即係變咗都有啲衝勁係想拍嘅。好，呢度行過去先，我都周圍行㗎。咁啊，睇我呢片睇商場就即係當行街啦。其實嚟到商場點樣行啊？隨意啊！好似而家我啲方向我都唔理係邊啊，有路就行，想睇咩嘅咁咪睇咩咯。前邊有食咩海南雞飯，見到間鋪頭喎。呢啲眼鏡鋪嗰啲啊。我哋穿過呢度啊，和牛啊，鮮肉，
我哋穿過去先。嗱，穿出嚟咧就係希爾頓中心啊，呢度有麥當勞喎呢度。入去睇下先。嗱，呢度有 David Fast 啊，咁啊睇下先前邊啦。咁啊呢啲係即係舊式啲嘅商場。有7啦，你前邊先一路行先，前面見到麥當勞啊，眼鏡店啦呢啲嚇。麥當勞隔離有日本城喎，呢啲係藥房啊。睇下呢間先，我啲想食粉麵啊，行過呢度就係呢間德興啊，呢間啊。睇下啲咩食先啊！咁啊有啲下午茶喎。嗱，佢下邊咧有啲特價茶餐啊，有粉麵嗰啲係30零蚊啫喎，睇下先。嗱，大家去睇下啦。嗱，好快啊！我哋自己拎嘅出去啊要啊。咁啊呢個牛雜河粉啦，咁啊呢個牛腩啊，咁我覺得質素都 OK 嘅，都好大碗㗎，因為平時都嚟食開嘅。咁啊簡簡單單啦，咁啊食飽㗎啦。咁而家唔返大陸就拍下喺香港啲日常啊生活啊。咁啊嚟到沙田行下街啦，咁食下碗粉啊咁樣。因為今朝喺屋企咧都係淨係食麵包啊，唔想煮啊，都係咯。咁啊出嚟，我呢度直去先。咁呢度兜翻過去又係新城市廣場嗰邊喎。好，呢度，咁啊過去先。新城市廣場第3期啊。咁頭先係對面嗰條橋過去嘅，咁而家喺呢邊橋咧就過翻去3期嗰邊。咁啊入到嚟啦嚇，呢啲餐廳啊。茶品啊呢啲嚇，茶飲嘅鋪頭咯。好，我哋轉呢邊，咁啊行下超市啊，咁有扶手梯啊前面啊。下邊有一田啊嗰啲咁樣㗎，咁呢度都有好多鋪頭啊。好，直行先。細路仔衫嗱呢邊咧玩具反斗城啊，呢度有商務啊、書館啊，嗰啲書局啊，好耐冇去睇書啦都話，咁而家成日上網啦嚇。呢間仲有喎，呢間係咪？有啲地方見執咗啊！呢個好 Dr.com 寵物啊嗰啲糧食啊，有間萬寧呢度。
好耐冇行呢間鋪頭咯，仲喺度啊，龍貓啊，去到日本又係影呢啲。咁呢個係香港行沙田站啊，呢、個嚇冇印良品。一田啊，前面落去先。啊呢個百零蚊啊，呢個 OK 㗎都嚇。睇埋入。頭先啦，有講過呢度冇印良品啦嚇，呢度。下邊超市，落去睇下先。貨均一價8蚊價，即日至10月31日仲有慶祝活動，凡購買鍋、茶品盛宴即多送一件，優惠。好靚喎！見到都好似好正喎，真係。好流喎嗬，我中意食呢啲喎。雪包。喺呢一邊啦。我自己咧喺大陸咧，我就唔敢食魚生嗰啲嘅，即係我食嗰啲自助餐咧，我都係唔食魚生。香港我就會食。呢個幾靚喎！呢個咪148啊，呢個咁樣。你睇呢啲靚，擺得又靚喎，乜百零蚊啦嚇，好 OK 啊，覺得真係我覺得。呢啲80幾，好正啊！見到都話，真係唔錯嘅，真係。呢個帶子好中意呢個，79個幾。呢個腐皮，仲有一啲各式各樣嘅壽司。呢邊啊熟食啊，睇下，真係幾豐富喺度，我覺得啊。有啲螺香辣螺嗰啲。咁啊，自己睇價錢，睇影到幾多。幾靚！我問佢啊，8點鐘嗰時先開始食飯。我話你見人幾點鐘瞓？佢要諗喎，跟住答我9點。我話你真係好正喎！提咗2個。好正啊都係，睇呢啲。而家喺超市購買任何鮮貨或乾貨貨品，即個人非美現金優惠券，喺沙田店 Help 拉薄買滿100元即減20元。上高仲有呢啲啊！筍嘅優惠你又點會錯過？多謝。哇！真係好靚，我覺得呢啲，即係整得好有質素咯，我覺得。睇下呢啲雞。係真係魚蛋都可以啊！泰式係咪啊？呢啲咁咪要少少咯，要100個 gram 真係叫佢攞翻同你起身。龍蝦呢啲啊？要唔要啊？嘅好正啊！你見到都，哇！你睇，哇！睇啲魷魚絲。呢啲咧，你叫佢俾100個 gram。一盒啊嘛，30零蚊咁樣，都 OK 喎都係咪？哦，燒腩仔。
嗱，大家睇價錢啊，38兩餸，42三餸，嗰啲質素幾好喎。點解雙拼48蚊？呢啲唔係呢啲係餸嚟嘅，嗰啲係飯嚟哦，㗎。即係呢個係啦係啦飯係啦，呢一盒即係餸都 OK喎，可以翻去煲飯。使鬼煮咩？唔想煮嘅冇錯。夠食兩餐。係啊，所以而家真係好簡單啦，即係一係翻大陸，跟住係食啲簡簡單單嘅嘢咁咪 OK 啊，真係。嗰邊好似有麵包賣啊！真係好正，我覺得呢個朱古力牛角酥啊！都 OK 係咪都？睇先呢一個提子包嘅呢個細細個咁。有啦，你攞個半桶夾啦，你出邊一個都有呢個真係唔差嘅，即係有時我覺得真係留港消費都 OK 嘅咪，即係唔同嘅時啲嘢嚇。吞拿魚啊，薯仔包我中意呢個，幾好呢個，啲炸包有少少流心。3隻色嘅呢個，哇！呢個又好香喎，呢個洋葱火腿添啊，唔錯喎，真係都 OK。係咪見到都好想食？佢真係好多款㗎，其實我都未影得晒嘅都。鹹鹽包。嗱，由一田行出嚟。我哋行翻上去先。呢度影影啊！嗱，隔離啊，譚仔三哥啊，有個詢問處喺度添。上去，我有 Dairy Farm 喺度嚇，壽司郎添我見到嚇。上去先。好啦，再上我哋。我哋咧行翻轉頭啦，去翻一期嗰邊。
又行翻過嚟呢邊啊！哇，都好多人行下喎，呢度都話 OK 啊！带你去那个实际这边吃饭。我哋行呢度啊，隔離個商場就有個沙田廣場嘅，咁啊睇下有啲咩啊？唔知會同咧內地嗰大假期有關啊？即係今日星期五呢度都好旺啊，咁啊一定有啲關係㗎啦。你睇前面金鋪幾多人，幾好生意，快啲啊！係真係唔錯啊！好似咧周大福好似多人啊，呢間啊謝瑞麟啊，我呢度轉過去啊！嗱，轉過嚟呢度咧就係沙田廣場啊，月餅啊，中秋啊。好，行下呢度先。聖安娜呢度啊，又係月餅啊，攞月餅嗰啲人都嚟啊。一路向前行先，有間真鮮喺度啊！呢度出去，好嘛？好啦。沙田中心嗰度。好運中心，咁啊幾個商場連接住㗎啦。嗱，呢個好運中心咧，好似都應該裝修過，唔同晒啦，嗰啲周圍嗰啲，即係樣都唔同啦。啊，入到嚟咧都有啲吉鋪喺度啊，咁佢裝修過。有啲地方覺得嚇，啲剪髮啊，床褥。花店嗰度啊，大師兄，好似咧假期咧好多人㗎。
呢啲都未租出啊。北京同仁堂，我行呢邊啦。呢個咧哈根達斯，我哋睇下幾犀利。佢有月餅賣嘅，即係雪糕月餅咁樣咯，係。啤酒啊，啤甜酒啊。咁我哋向前行先，排隊攞月餅，雪糕月餅。咁行翻出嚟啊，啱啱一個圈咁啊，前面有屈臣氏。呢度有一間叫咩？不二江湖菜喎，呢個嚇。好，呢度咁行出嚟先。咁呢度咧有間咧吉野家，好運中心啊！呢度行翻出嚟啊！頭先門口話吉野家啦，呢度有唐記包點啊。咁呢度行翻出去先。呢啲係咩？食魚蛋粉嗰啲啊，係地產鋪啊。嗱，沙田中心啦嚇，咁啊嗰邊啊沙田廣場啊嚇，咁呢度真係四通八達嘅，即係連住幾個商場，咁其實真係幾好行嘅，真係，即係可以喺沙田咧行足一日都得啦。金鋪都幾多人㗎，太興。前面間又係咪排隊嗰間喎？龍峰啊！裕華嗰度有間。好，行翻出嚟先。咁我哋回程啦都嚇，咁啊穿翻啲商場，咁啊過翻去新城市嗰邊，跟住就搭火車走啦。今日周圍都好多人。我見許志安又冇唱歌，同樣我都冇唱歌啦。行翻出嚟啊！好，咁呢度幾靚喎，呢度真係喎，商場真係唔錯，好多年㗎啦。咁佢又不斷翻新啦咁樣，咁啊直去，咁其實大家都見到啦，沙田站啊，回程啊。咁我呢條片拍到呢度啊，咁啊希望大家將我分享啦、留言啊、俾 like 啊，咁我又係嗰句啊嚇，未訂閱記得訂閱啦，咁就喺呢度結尾呢度嚇，想影一影嗰個沙田站近啲添。好啦，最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